各位，9號烈風或暴風風力增強信號現正生效，天文台會評估係咪需要發出10號颶風信號。夜晚8點，颱風小犬集結喺香港天文台以南大約70公里，預料向西北或西北偏西緩慢移動，靠近珠江口一帶。天文台話，小犬嘅眼壁正係逐漸靠近珠江口一帶。受小犬影響，本港多處地區吹烈風，離岸同高地間中吹暴風，相關嘅強雨帶亦都正係影響本港。按照現時嘅預測路徑，小犬同香港天文台最接近嘅距離大約係60至到70公里。本港將由偏北風逐漸轉吹偏東風，原先受遮蔽嘅地方可能會變得當風，市民需要保持高度警覺。天文台會視乎本地風力變化，評估係咪需要發出10號颶風信號。基於安全考慮，港鐵露天段列車暫停服務。港鐵地底路段維持有限度服務，大部分路線10至到18分鐘一班車，而輕鐵同露天段列車服務已經暫停，包括機場快線、東鐵線羅湖或落馬洲來往紅磡、港島線杏花邨至柴灣、荃灣線荃灣至荔景等。城巴所有日間路線暫停服務，而九巴同龍運巴士日間同通宵路線亦都暫停。當局收到11宗冧樹報告，6個市民喺風暴期間受傷，有市民去到海邊感受颱風小犬嘅威力。氣象專家話，小犬已經非常接近本港，唔可以掉以輕心。陳浩維報導。杏花邨下晝風雨都開始增強，工作人員做足準備喺唔同位置架設防水閘。唔少市民嚟做追風族，一時前面吹，一時後面吹過嚟咁咯。今次唔係好勁啊，冇蘇拉上次行唔喐咯。如果我哋通常見太大浪，我哋都會走翻入去啊。即係我哋都係睇翻安全呢度 OK，咁我哋咪睇一陣咁樣咯。南區多處地方較為當風，雨勢亦都明顯。赤柱有大風雨，不停有大浪拍打上岸，水馬都被吹冧。海怡半島亦都風大雨大，擔遮行過都有啲狼狽。氣象專家話，小犬即使遇到東北季候風都未有減弱，反而增強成為成熟颱風，而環流較細，亦都增加預測嘅難度。咁而家睇啦，即係呢個眼壁嗰個半徑咧，大概係即係30-40公里咁之類啊，即係可能仲會再細啲。咁所以如果個距離香港係70公里嘅話咧，咁即係話最強風力嘅地方咧，未必會影響到我哋。咁但係無論如何，因為已經好近香港啦，佢稍為偏北少少啦，嗰個破壞力咧就非同小可嘅。咁所以即係我哋絕對唔可以掉以輕心啦。梁明武又估計，港島南、長洲同大嶼山會最當風。Now TV 記者陳浩維報導。風暴消息睇到呢度。